各位你哋好啊！而家咧我就教你哋點樣登記入去司機啊，或者係跟車啊。咁第一樣嘢，你哋就要入呢個網頁啦。入咗之後，如果唔識睇英文嘅時候，咁呢度其實可以轉中文嘅，咁就揀登記啦。咁登記其實呢個就即由你哋鍾意打自己個名、電郵地址，譬如我用呢個啦。密碼至少8個位，冇限英文、數字或者係標點符號，唔知你哋鍾意。記得剔呢個。如果佢有問呢啲嘢嘅時候，咁你哋就揀嗰啲圖啦，相對個圖。如果仲未得，就揀多啲，試到 OK 為止。係撳到呢度 OK 為止，咁就登記咗啦。咁佢呢度就會話已經係會即係寄一個郵件去你哋相對個電子郵件。咁你哋而家就要去一去你哋個電子郵件睇睇，收到呢個郵件嘅時候就按呢個啦，即係中間呢個驗證電子郵件地址。一撳落去嘅時候，咁佢就會俾你開始登入。咁因為我哋係講中文嘅，咁我哋就揀中文啦。咁呢度就頭先你哋登記嗰陣時嗰個名啦，呢個就密碼啦，記得撳呢個啦，登入。如果呢個可以唔使理佢嘅，如果冇資料，佢就會顯示冇資料，咁就要重讀啊，即係要重讀呢個資料啦。譬如呢個名就譬如打 David，姓打陳，中文。呢個中文名陳大明，大明。咁個電話就用即係本港個電話，咁有8個號碼嘅，男女。呢度就揀你哋個駕駛執照啊，即係輕型、中型、重型或者係冇駕駛執照嘅，可能係即係做跟車嘅。咁呢度係你哋個即係出生年份啦，譬如82，記得剔咗呢個嘢，撳提交，咁就完咗啦。呢度就可以你哋要改啦，如果唔需要改就唔需要。呢個只不過顯示，如果需要改都係撳呢個。譬如呢度揀原來係1981年，記得剔呢個更新，咁就完咗啦。